歡迎大家繼續收睇玩物喪志嘅頻道啊！鍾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，或者 subscribe 我嘅頻道嘅。咁今日咧，我想講兩隻啦，即係屬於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 AP 嚟嘅。咁啊，我覺得係被遺忘咗嘅。咁因為咧近呢幾年咧，其實就算興 AP 咧，都完全唔興我手上面拎緊呢一啲嘅舊嘅 offshore 啦。咁仲要我今日呢兩隻都係啲特別版啦。咁有啲好多情懷嘢都翻嚟嘅，講翻呢隻錶亦都都係屬於嗰陣時我玩錶10零年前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最瘋狂嗰陣時啦，即係對錶嘅 passion 反而係最大，就係同呢啲錶都係有關。咁我好記得咧，嗰陣時2000年咧，開始咧就出正式出 offshore 冇幾耐啦，咁就着迷嘅一出已經，因為覺得咧 offshore 咧大隻過 Royal Oak，而當陣時 Royal Oak 咧太斯文啦，即係亦都係。嗰陣時就20零歲啦，好 uncle 啦，20零30歲好 uncle 錶啦，覺得嗰啲就咁好中意呢啲限量版嘅。咁我記得我第一隻嘅 offshore 限量版咧，就係隻 Montoya， 就係一隻賽車個賽車版嚟嘅。咁一個 Montoya 嘅賽車手啦，一個巴西籍啦。咁當其時咧，我記得嗰啲錶都要17、8萬㗎啦，即係講緊04年買嘅時候啊。咁係炒價嚟嘅。咁正價嗰陣時就好似好平，但係我嗰陣時即係啱啱玩錶又唔係好有窿路咧，一買就買炒價。咁啊04年我記得攞17、8萬咁上下啦，就買 Montoya。咁但係咧冇 keep 到嘅嗰隻錶，因為後尾太多呢啲之後出嘅再精彩啲咧，咁我就結果咧就冇得逐一買啦，因為當初都好多當中都好多限量版啦。咁我就記得07年咧，咁我就好中意呢一隻。叫做巴里哲奴啊，咁巴里哲奴咧，其實佢有1嘅，咁我覺得2咧就靚好多嘅。咁其實甚至乎咧，我覺得而家睇翻巴里哲奴咧，即係佢個設計咧，完全係同而家你個角度嚟睇咧，一啲都唔覺得佢係 outdate 嘅，甚至乎我覺得其實 inspire 咗佢日後做而家嗰啲 model 嘅款，就喺呢隻錶度衍生出嚟啦。咁包括有陶瓷圈啦，咁有呢個嘅方形嘅推掣啦。咁呢個方形嘅推掣再特別啲嘅，佢係模仿當其時 F1 賽車嗰啲即係啲 diffuser 啊各樣嘢啊。咁呢個就係一個。嗰啲換 link 嗰啲 link cap 啦，即係 F1 嗰啲 link cap 啦。咁嗱條帶我換咗嘅，條帶咧因為當初咧佢個限量版咧係一個網型帶，都靚嘅，但係個接扣太唔舒服啦。咁我就自己換咗一個新嘅橡膠帶同埋一個接扣咧，咁日常戴就舒服啲啦。咁我記得咧呢一隻 Titanium 嘅版本咧，當其時係做1000隻嘅。咁有紅金版啦，就500隻啦。咁仲有Platinum 嘅，係 Platinum 好似係100隻。咁我記得當其時咧07年咧呢啲錶咧一出咧，我又係嗰時都冇乜特別留意個定價，因為都定價一定攞唔到嘅。咁嗰時炒價都要30幾。咁最高峰咧，一隻呔可以上到去差唔多40幾50萬嘅。咁你諗下，其實個風頭幾犀利，即係嗰陣時 AP 出呢啲限量版咧，當其時我記得05年嘅 Richard Mille 你買隻 RM010咧，都係幾廿萬嘅嘢嚟嘅啫。咁其實感覺上係同 level 嘅嘢㗎，而家好似 Richard Mille 就拋離咗呢一啲嘅 offshore，完全唔係嗰個 level 嘅嘢啦。但係諗翻起當其時咧，都係一啲嘅回憶，一啲嘅情懷。咁紅金版咧就維持住50、60萬㗎啦。如果 Platinum 版咧接近100嘅，你諗下幾誇張？講緊係07年喎，即係差唔多接近20年前喺呢一啲嘅價，呢一啲嘅定價嚇，即係呢啲嘅炒價嚇。咁後面印咗一個巴里哲奴嘅一個嘅一個徽章啦嚇。咁成隻錶咧，咁你望落去咧，以為其實個個都以為呢啲錶係44嘅，咁其實佢係42mm 嚟嘅啫。咁好中意嘅呢隻錶，咁亦都會繼續 keep 㗎啦。呢隻錶非常之靚啦，咁3支針啦，綠針、藍針、黃針，少少 skeleton，佢又唔係透晒嘅。
咁少少若隱若現咁啦。即係而家睇都仲覺得係好靚。咁而家呢啲都跌到殘晒啦，即係佢其實維持咗30萬都好多年嘅啦。咁可能加上咧而家個潮流又唔興offshore 啦，咁又興翻 Royal Oak 啦。咁調翻轉啦，而家講多少少啦。我都記得咧，即係聽以前啲前輩講咧，想買呢一啲嘅 offshore 限量版咧，首要條件咧就係你要食多啲少少骨啦。嗰陣時嘅骨就係 Royal Oak 啦。Royal Oak 其實真係唔係好流行嘅啫，有一段時間係淪為可以話係有少少死貨嚇。咁而家即係風水輪流轉啦，只可以講聲。咁我記得咧，我第二隻買呢一隻咧，就去到09年買㗎啦。咁食住個勢啦，即係 AP 一路出呢啲咁受歡迎嘅限量版巴里哲奴之後咧，咁出 Survivor， 咁又係睇咗一段短片嘅。我記得嗰陣時 AP 有一段短片係關於呢個 Survivor 咧，係好有心思嘅，即係佢 inspire 到呢個標似喺未來嚟咁樣嘅呢個標嚇，咁一件武器咁樣啦個設計嚇，咁兩邊嘅 chrono 掣咧可以咁樣有個機關發出嚟嚇，咁有啲人就覺得而家呢啲設計哇喺有啲 outdated 啦，咁我就覺得我仲係好中意嘅，即係我而家都仲會戴住嘅。咁呢個標又係做1000隻，咁佢就冇底啲金屬啦，成隻都係黑嘅 titanium 配 ceramic 圈啦嚇，咁但係呢個標咧，我會用4個字形容佢啦。有啲生不逢時嘅，因為咧，我好記得呢隻錶咧係金融海嘯之後佢就 launch 嘅，即係講咗一段時間，個個都期待呢隻錶一出好似定價係29.8萬嘅當其時08年、09年上下，咁起碼都炒到50㗎啦，因為佢冇第二啲金屬啦，咁一千隻係咁多啦，咁點不知遇着個金融海嘯咧，呢隻錶係炒唔起嘅，到期時最終係炒唔起嘅，咁我好記得呢隻錶咧。咁就結果都係定價咁上下浮沉咗好多年就冇大上嘅，大上都係30幾嘅啫，最多都係咁跌到落去25路、27、8。咁近期咧，我真係見到佢跌穿咗佢嘅，即係好似啲股票跌穿招股價咁啊！即係完全係20萬都唔使，10幾萬，10到尾20啦。咁視乎 condition 啦。咁如果單標咧，真係10幾萬買到啊！咁如果有指有成咧，就應該咧20零萬多，我覺得20萬頭都仲係好合理嘅，因為真係一隻咁靚嘅標啦，我自己覺得嚇。咁亦都睇得出以前啲限量版咧係極有心思嘅，即係嗱你而家咁09年已經係用呢啲扣啦，咁你 inspire 咗而家嘅 AP 啦，咁條帶亦都係配襯翻成隻標嘅隻 bezel 嘅設計啊，各樣嘢啦。咁number 我唔 show 啦，咁就個底就係一個 Royal Oak 嘅offshore 嘅 Survivor 一個章啦。咁側邊咧呢一個咧都係呢個 crown 咧，即係較時間呢個咧都係特別設計，即係成隻錶係好 match 一個好似一個好高科技嘅武器咁樣啦嘅一個 weapon 啦。咁個盒亦都好特別嘅，個盒一個好大個嘅啞黑色嘅一個好似子彈箱咁嘅盒啊。咁即係我唔知呢個而家有幾多人識欣賞呢隻錶啦。即係我希望如果即係有朋友中意咧，都可以即係大家交流下嘅，因為我都情有獨鍾嘅對呢啲嘅舊咗嘅 offshore。咁之後咧，我記得1011咧就再出啲限量版嘅講賽車啦，就 Grand Prix 後尾就演變到後尾舒麥加，其實都係由呢一個樣去放出嚟嘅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咁 iconic 嘅嘢咧，咁而家就淪為一啲好 underrated 嘅嘢，唔知將來會唔會上翻去咁但係就呢啲對於我嚟講咧，都係一啲以前嘅情懷啦，一啲對一個嗰陣時個年代玩。即係玩錶咧，最有 passion 嘅年代啦，嘅物而買嘅錶咁分享一對啦。今日一隻咧好中意嘅 AP 嘅Royal Oak Offshore 嘅 Survivor 同埋巴里哲奴2咁我記得咧去到後期咧 RB3 嘅有 RB3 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紅色底嘅，咁都係紅金嘅金屬啦。咁就做好似都係唔知500定係200隻咁樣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嗰個我就冇買到啦。咁我始終覺得胎咧一出嚟咧個感覺咧好配合賽車又輕又 titanium 咁一路都係 keep 住呢隻錶咁希望咧今日大家中意呢對我分享嘅錶啦。多謝各位收睇。